一個紅色嘅警告啦，好似娛樂場老虎機咁大隻字寫住高危賬戶。第三咧就係同珠海公安咧搞聯合追蹤，試過有騙徒咧用珠海電話註冊咧，澳門警方半日就可以鎖定咗係拱北某出租屋咁，然後就拉人。仲有啊，受害者支援咧真係唔夠啊！我個親戚咧俾啱之後想揾心理輔導，社團話咧就要排期3個月。如果可以設立翻反詐基金，俾受害人即時法律諮詢同埋情緒急救咧，至少唔使孤軍作戰啦。講到尾咧，政府係唔可以再任由平台卸責。澳門連賭場都管得咁嚴，冇理由管唔到網絡騙徒嘅。再唔行動咧，我覺得係遲早搞到啲後生仔女咧都唔敢上網識朋友㗎啦。唔該。其實以我所知，澳門嘅網上交友平台好似係未有嘅以我所知。但係你話國內啊、外國香港啊，咁呢啲我都有時都有聽到一啲嘅朋友仔都有提過，好似係有嘅。但係澳門好似應該係好難去管理到人哋個平台去點樣去做啊！呢一個呢，我相信可能真係未來時間我都要喺啲群組都會同我哋嘅自己友啦，咁去商討一下，究竟喺呢一個部分上面，除咗可以澳門政府上面點樣可以宣傳多啲唔好叫做亂咁轉帳唔好亂咁信一啲未見過真人嘅人，就算見過真人嘅人啱啱識咗冇耐叫你轉帳都唔好制啦，係咪先？咁尤其是而家嗰個科技AI 啲咁發達，分分鐘可能你以為係識嘅一個朋友，原來係換咗面嘅。